好啦，嚟到2026年嘅6月9號啦，咁大家睇翻今朝早，我哋琴日已經講咗俾大家聽咧，今日係會上升嘅喎。咁一陣間我哋睇一睇翻琴日個圖啊。嗱，琴日大家知道啦，我哋咧就係由呢一個咧係低位買入，咁啊呢一個亦都係咧今日嘅低位嚇。好啊，咁睇一睇2026年6月9號，我哋今日即市點做？嗱，睇一睇我哋呢一個咧喺 left hand side 紅色嗰個圖。嗱，大戶用呢個咧叫上升旗形啊。咁你睇翻呢一邊啊嚇，今朝早9點40分一開始咧，我就已經通知咗 BC Member， 呢一個就係全日嘅低位。如果大家心水清，你有記錄低咧，琴日嘅低位亦都係24373，咁啊再上一次嘅低位都係24373。大家見到我哋紅色嗰個圖啊，咁啊點做咧？大戶咧就喺琴日嘅高位，嗱呢度有啲心思要聽一聽下，就係喺一個教學嘅形式啦。咁大家知道佢哋冇人做到呢樣嘢嘅，就我一早通知咗我哋個 member， 咁啊所以我哋係全面睇升嘅嚇，上升形態嚟嘅。就係點做咧？咁啊，琴日大家知道啦，個高位就2408，得唔得？咁啊見到啦，係咪落嚟都係24373？咁跟住咧，去到琴晚夜期高位24722，亦都係今朝落翻嚟24373。今朝早再定一頂，琴日朝頭早嘅高位24530，亦都係落翻嚟24373。咁換句話講，高點係不斷下降，而低位咧係保持喺24373。咁主要大戶用呢個方法去做啲咩咧？就係愛嚟咧，就係消耗咗嗰啲想睇淡嘅人，因為你一箍咁佢落到24773又彈翻上去嘅咯喎。即係換句話講，哇！你喺呢個24700睇淡，你以為會大跌，點知一落到去24373咧，就頂翻你上嚟。上去嗰啲人就以為24373咧就一路咧會升啦，咁一買咗咧佢又落翻嚟喎，係咪？高點又上過，咁你見到呢個即係好似一個半嘅一個咧係三角形一路係向下啦，個高點係咪藍色嗰條線？而一個白色線咧係維持穩定嚇，見唔見到？咁所以咧，我哋喺今朝早今日即市嚟講，我哋琴日已經叫大家買咗啦嘛，記唔記得？呢個65068係咪？咁啊，所以咧，我哋今日已經係贏緊㗎啦。咁之後咗佢落嚟，咁就咦唔係即刻升唔緊要嘅，因為我哋知道呢個係上升形態，呢個就係我哋即時嘅犀利啊。咁你見到啦，我哋咧就會喺嗰個位加牛證，咁你見到下底喺呢一個 right hand side 呢度㗎啦。10點半我哋叫佢哋加翻牛啦，甚至乎提供咗一隻咧更加平嘅，就叫做64265啊。呢隻咧4仙幾嘅啫，因為琴日嗰隻8仙，咁啊兩隻都有大概10零20格嘅利潤啊。嗱，咁大家見到啦，呢一個咧就係炒賣買賣，就唔係講股票喎。嗱，留意翻啦，今日呢一個咧30歲財務自由咧，就頭先有做直市啦，又話咩買咗咩啦，見個市升啊嘛。咁啊同樣地喎，呢一個咧 IE 教育嘅 Wingo Sir 咧，你星期日問佢咧就話唔知升定跌喎。今日見到個市升咧喺1點鐘出嚟做直播，就話會上25200喎，呢個係誠意㗎。我就話佢上唔到25200。我諗大家留意翻呢一個啊。我哋呢一個咧就係我哋嘅即時買賣啦，我哋睇睇呢個 right hand side 嗱，旗形上升形態 ，BC Member 咧就喺今朝早已經係收到我哋呢個咁嘅指示啦，所以佢每一下落嚟，我哋都唔使理佢嘅，因為我哋知道佢結果咧就一路壓一路壓一路壓，而低位都係一路就喺嗰一點變咗突破嗰一點咧，佢就喺下晝嘅3點幾爆上去啦，係咪？咁啊雖然你如果炒牛熊就10零20格，但係期指又好咯，你喺呢一個24373買入。咁一彈上去，咁而家你就會有400點嘅咯喎，係咪啊？咁啊，琴日我哋咪贏咗接近700點嘅，咁係有1000點㗎。咁所以大家睇一睇翻 ，OK， 我哋琴日啦，係咪1、2話明今日係升㗎嘛？所以你唔好理佢之後早嗰個假嘅，以為有跌過啦。咁大家都知道啦，香港人就中意咧係作大冇得醫，就講到咩股災。咁而家道指我哋講美股啦，呢度我唔寫住咁多啦，咁啊升翻去51100，全年高位由37000去到51700啦，咁跌咗600點啫嘛，估咩災咧？咁而納指啊更加勁啦，升咗275點。嗱，大家見到啦，呢一個做牛熊就係話好少嘅錢。咁如果你喺星期一開始跟我哋買入，係咪上咗去落嚟又贏？今日再上又贏，今日低位又贏，由幾千蚊起步咧，就已經變咗萬幾蚊㗎啦。咁啊點解咧？因為我哋嗰日偶爾啊非常少輸咗一隻牛證啊嘛。我哋立即咧係呢個將功補過，係咪？我哋非常之少輸嘅，我哋嘅成功率咧有89%，我哋睇牛熊係特別犀利，尤其是上下晝我哋都有賣嘅。咁所以大家見到呢個紅色圖
就可以知道我哋嘅威力啦。嗱，今日我哋琴日叫大家喺呢一個位，如果大家記得我講啦，因為我冇得寫到咁多嘢啦，我就叫大家記得800零蚊就買 MU 啦，而家970幾啦。咁啊當然啦 SNDK 都係升啦。咁我琴日叫大家買咗一隻嘅叫 DRAM 嘅，咁啊呢一隻嘢咧都係擁有好多唔同股票嘅股權，喺61蚊買，咁而家去到63蚊啊！大家可以留意翻呢個。咁就測試法預知升跌喺呢度咧，亦都係介紹咗俾大家我哋呢個群組嘅犀利係即時㗎。你見到啦，9點40分、10點44分，不斷咧係講出市況，我哋做啲乜嘢買賣。嗱，講個市係冇意思㗎。如果或者咧，咁係冇意思，因為做唔到買賣。我哋係要指示啦，喺10.4喺呢個位你加牛精，咁咪下晝贏，咁你咪有一個利潤咯。我哋個目的炒股票係為咗賺錢，唔係去講股票。咁大家見到好多呢啲講股票，如果唔得咧咁，而30歲財務自由係最戇鳩嘅。喺上個禮拜4，當呢個大市大升800點，佢就話有升浪，仲叫大家放棄阿里買388，即輸30蚊。唯獨 BC Channel 喺呢度咧，能夠指陳出發生緊咩事。咁如果你琴日有睇我，你都知道我哋講咗話今日係升啊嘛，咁所以你就唔好俾大戶喺朝頭早嚇驚你。而呢個形態咧，我哋立即係俾我哋嘅 member 嘅，全港獨家只有我哋能夠做到。咁聽日係點咧？我話俾大家聽啦，我覺得佢揾到高位咧，又會回翻落嚟嚇。咁但係呢度留翻俾 BC member，我哋今日美市咧，同大家分析一下咧，即係同大家講一講咧，我哋做咗一個咧係自製期權啦。咁即係你可以用箍輪對一隻譬如700咁樣，今日大升，咁你咪又贏啦。咁但係呢度留翻俾 BC member 啦。今晚美股咧喺12點前仍然都會大升嚇。咁呢個美股冇問題㗎，今週係全面大升嘅，冇咩股災嘅問題，只係提供咗一個機會俾你買入。咁大家見到我哋紅色呢一邊啊，寫得好清楚啊，就係呢一個咧係美市咧係買入咗呢隻紅證啊55212。咁大留意翻兩面嘅喎，7747，我係咪琴日我叫大家一定要買啊？呢個韓股啊！記唔記得7747？咁啊，琴日147，今日係165嘅咯喎，7709海力士都係韓股，今日再升8%，講明去12000啊嘛！大家記得我先前個 post，咁所以總結啦嚇，呢一個咧就係5日測試法，個目的就係做買同賣而獲利。OK 嗱，因為香港股票太弱，大家都知道㗎啦，被世界唾棄，就坐唔到咩浪嘅嚇，佢冇一個零連續嘅跌勢，亦都冇一個連續嘅升勢。點解咧？因為跌到咁上下咧，個沽價就會停手沽，就等嗰啲想買嘅散戶咧，好似有機會回升而引佢哋入局，跟住到一個位又再沽過佢哋，造成咗呢一個咧係死循環嚇。咁所以大家留意翻，你做一個咩坐浪係坐唔到嘅，如果你買啲突然間會升1000點，咁你又輸噶咯喎，因為你用期指啊嘛。咁所以講嗰啲股票係冇用嘅，一定要知道邊一日升邊一日跌，好似我哋琴日咁，知道今日升嘅，咁你就全面買，今日下晝你咪獲利咯。而家夜期你都夠獲緊你啦。或者佢哋睇跌，咁但係冇意思嘅，突然間又俾人哋夾咗1000點，咁如果你係睇跌，咁你又輸咗咯喎啲衍生工具，或者期指啊更加傷啦，係咪？大家記得喺上個禮拜2突然間夾你1000點咧，你係輸到直嘅，所以講呢啲嘢係冇意思，必定要有一個好清晰嘅指示，就幾時買。幾時買，而從而獲取一啲利潤嘅鈔票喺你嘅袋裏邊，咁先係成功做到一個 trade，就唔係講股票啊。咁就測試法預知勝利。如果你都想好似我哋咁，能夠預知星期一落嚟24800落去24500買翻，今日再上，雖然個利潤少啲，足呢一個波幅全面每日200呢度400嗰度700就可以贏到2000點一個禮拜。咁就測試法預知升跌。如果你都想好似我哋咁，立即獲悉以下呢個禮拜。